做咩啊你？我喺度示範泡茶咯。呢個係杭州嘅菊普，由呢個30年嘅普洱嚟㗎。哇，咁咪好貴，係啊。好香喎！咁我哋而家嚟示範一下啦。開蓋，入海，倒水。咁我哋等一陣就得啦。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茶壺啊？呢個茶壺咧係由365度啦，然後上面係有啲貓貓嘅。然後你見唔見到呢個蓋都係有個貓貓嘅咧？係喎，埋去俾個 close up 佢先。會呀。然後咧，佢係啱到我哋啲小童咧，即係咧佢如果咧，因為咧即係正宗嗰啲功夫茶咧，係一定要好大嘅功夫量先可以整到。但係我哋啲小朋友係一定做唔到噶嘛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咧，呢個咧就唔使做咁多功夫，淨係可以做嗰啲入海啊、倒茶、品茶咁樣嘅動作啦。我而家咧去另外一個步驟啦。第二個步驟就係洗茶壺啦。就咁樣滾一滾佢就得㗎啦。然後咧傳俾下一個同學，再傳俾下一個同學。係喎，好有儀式感喎呢個。再傳俾下一個同學，咁佢就爆咗啦，冇事嘅。但係咧冇事嘅，因為佢呢個係有木板掣，有啲窿窿咧可以擺喺嗰啲水咧就可以擺喺個窿窿度。咁咧所以咧我哋滾完嗰個茶壺之後，佢可以將啲水擺喺下面嗰度嘅。我哋最後沖完茶之後可以攞翻出嚟嘅。然後咧我哋就攞熱水就滾，啱啱滾咗嗰個茶葉啦，然後再滾咗嗰個茶壺啦，然後咧我哋咧真係要入正題啦，滾咗個水先。你哋咧滾到佢係咁樣嘅顏色，即係佢係深色咗嘅，唔會好似啱啱咁樣好淺色、好唔濕嘅。我哋攞塊布去清一清潔個妝面先。即係你嘅意思係啲茶葉要浸透佢，係啊，咁佢就順便洗茶葉同洗杯，係咪咁意思啊？係啊，咁答啱咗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入正題咧，倒水，倒咁多先啦。然後咧，再浸泡一陣咧，佢就會好濃嘅，有好濃嘅茶味咧，就可以好啱小朋友大細都可以飲嘅。你見唔見到佢個色澤咧係比啱啱明顯係深咗嘅？因為啱啱洗茶嗰陣時係黃黃地，但係呢個係深深地嘅啦，其實已經 OK。然後咧，我哋咧就沖茶啦。哇，係喎，啲顏色真係深深地喎，深過正話好多添喎。係啊。哇，聞到都好香啊！係啊，呢個仲係好貴嘅添，咁一定可以好好飲啦！記得閒沖杯茶，可以放鬆心情。Cheers！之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啊！記得點埋鐘仔去睇我係姚希賢，我記得關注我，拜拜。